嗱，今日咧就過到嚟萬象郡2期咧去睇幾間3房2衛嘅咁啊可以見到啦，成個萬象郡2期嘅呢一個小區嘅話咧係呢個高層同埋呢個別墅咧係合併喺埋一齊嘅咁然後咧可以見到我哋所處嘅呢一個位置咧係人車分流嘅一個區域嚟嘅，但係別墅中間嘅話咧依然咧都係可以行車噶咁啊可以見到呢個小區咧。外面嘅呢個位置咧呢個飲食同埋呢一個交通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仲有咧呢一個灣央夜市即係我哋經常講嘅萬象郡嘅呢個夜市就喺呢個小區嘅隔籬。咁所以咧喺呢一個小區佢個居住咧呢個生活配套咧就非常之方便嘅，而且咧呢個坐車嘅出行咧亦都係非常之便利嘅有931啦、T91啦，同埋鎮內交通呢啲公交咧，基本上喺樓下咧就係可以坐到噶啦。OK。咁啊，成個小區我哋可以見到啦。嗱，而家我哋就隨住鏡頭上去睇下呢幾間3房2衛究竟係咩情況。好啦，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30樓睇嘅第一套105方嘅3房2廳2衛可以見到呢一間房咧係做咗全新裝修嘅呢一個現狀嚟嘅咁啊，見到餐台啦、餐邊櫃啦，呢啲基本上咧係配備齊咗噶。你見到呢啲咁樣嘅質感咧，其實都 OK 噶。呢個餐邊櫃咧都有30幾40公分厚嘅，咁啊其實咧係可以擺好多嘢噶咁然後咧喺後面咧呢個廚房位嘅話咧，其實咧我而家見到呢一個冰箱位係有成米幾嘅，應該有1.1米、1.2米嘅，可以擺雙門嘅一個冰箱其實都係比較 OK 噶咁啊冰箱大啲嘅話咧，可以裝多啲嘢嘛。咁然後咧佢係將呢個陽台咧係推咗出去嘅，推咗出去嘅話咧咁啊可以見到呢一個採光嘅呢一個大窗呢個窗其實咧係非常之好噶，望呢個景咧就望翻背後嘅呢個別墅景觀咁啊可以見到啦，窗台隔籬咧就係洗手盆啦，咁啊喺度洗嘢咧你平時唔開燈嘅情況下咧都係非常之光線同埋呢個光線咧非常之好，同埋比較明亮噶咁啊然後咧喺廚房出翻嚟咧就係餐廳啦，啱先我哋已經提過噶啦，咁啊餐廳其實呢啲空間咧都係非常之 OK 噶。咁嚟到餐廳嘅呢個客廳客廳個開間咧有成4米，差唔多4米啦。咁啊做晒啲背景板啦咩呢啲咁樣嘅電視櫃啦等等啦，其實都係設備好嘅。我見到呢度咧會有個咩話呢個位置咧嗱，佢呢個設計好啦，因為設計咧拖出嚟咧呢啲插座全部隱藏咗，咁咧你電視等等嗰啲嘅話咧插頭咧係睇唔到嘅。其實呢個設計咧都係比較實用嗱咁樣推翻去，完全咧係睇唔到其他嘅嘢咁然後咧後面呢啲咁嘅背板咧都係做咗呢個護牆板。其實咧呢一個新式嘅裝修咧就比較簡潔啦，同埋咧比較實用嘅咁啊然後咧呢一套房咧係朝南向嘅咁啊可以見到遠景咧就望見對面嗰個五指山啦，咁啊近景咧就望翻呢一個花園中間嘅呢個別墅啦咁啊可以見到其實呢一個光線啦同埋呢個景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啊呢度咧雖然係高層30樓，但係咧佢唔係頂樓嚟嘅頂樓係33樓嚟噶。OK， 我哋睇翻呢個休息區休息區可以見到房間所有嘅嘢都做咗，不過咧就爭床咧係可以擺喺呢個位置，亦都咧有多餘嘅空間咧喺呢度可以整個大嘅衣櫃喺度嘅。咁啊可以見到呢一間房嘅窗台咧佢係推咗嘅咁啊呢個窗咧收樓嗰陣時完全係喺呢個位置，咁啊然後呢業主咧係做咗呢個推薦，可以見到哇呢間房都望住呢個別墅景咁啊呢一個位置咧就可以擴多一個80公分嘅同埋2米長嘅呢一個大陽呢個大飄窗出嚟咁啊其實呢啲房間空間係非常之舊噶。咁睇翻洗手間咧都係全新嘅設備做咗乾濕分離OK， 咁再入嚟呢間稍微細少少嘅房間，其實呢間房都唔算細咁啊靠住窗邊可以擺一個1.5米床，咁然後咧可以做翻個洗衣櫃，一樣做咗呢個大飄窗咁啊可以見到呢個景都唔錯樓層高就係好啲，樓層高咧呢啲景都係靚仔啲嘅咁然後咧再入到嚟呢一個主人房啦可以見到主人房嘅呢啲洗手間咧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同埋咧設備齊全嘅。呢個主人房咧就稍大啲啦基本上可以擺個2米嘅床再加埋一個衣櫃嘅位置。咁啊呢啲咧其實你自己去定製同埋咧去
直接去購買就 OK 嘅啦嚇，一樣都係做咗呢個大嘅呢個飄窗嚇，咁啊其實呢啲咧係非常之舒服嘅，可以見到3間房嘅呢個望景啊，都係呢個遠景同埋呢個別墅景，喂就非常之 OK 啦嚇 ，OK 啊，咁啊呢間30樓嘅呢個105方嘅3房2廳2衛，我哋就睇完呢個現場啦嚇 ，OK， 我哋而家隨住鏡頭繼續睇下一套。好啦，而家我哋咧就過到嚟第2套3房呢度吓，咁啊可以見到呢一套房咧入門嘅呢個門咧係做咗呢個比較厚實啲嘅呢個防盜門吓，咁啊其實咧呢一個咧就比較好用啲咯，亦都比較實用啲嘅吓，咁啊入到嚟咧就可以見到呢一個我哋叫餐邊嘅置物櫃吓，咁啊其實咧都係做到頂，咁然後咧呢啲嘢咧係非常之實用嘅啦，可以擺鞋啦、放嘢啦等等吓。咁啊呢個櫃咧真係講真嗰句，呢個手工同埋呢個質量咧係 OK 㗎吓。咁啊餐廳嘅話咧放過嚟呢邊，所以嗰度個櫃咧同埋呢一個空間咧，其實咧都有1.7米幾啊。呢啲空間咧就係非常之好，而且咧比較闊綽吓。入到嚟呢個廚房嘅話咧，可以見到廚房裏面咧係做咗呢個擴充嘅吓。咁啊我而家企嘅呢個位置咧係擺冰箱嘅，咁其實擺個中地嘅雙門冰箱係冇問題嘅吓。咁啊呢啲櫃咧等等咧全部都做好晒。咁然後咧洗手盆咧就放咗過嚟呢度，可以見到洗手盆呢個景啊，其實都係唔錯嘅吓。望翻呢個花園嘅別墅靚景，而且咧我最中意咧就係咁大個採光嘅窗做個洗手盆，喂，閒時洗嘢啊，比較光猛，比較明亮吓，甚至乎廚房嘅裏面嘅燈都唔使開，真係非常之方便同埋實用吓。OK， 咁然後咧，餐廳對出呢度話咧就係呢個客廳啦。客廳個開間有3.8米左右啦吓，可以見到呢啲裝修咧就全部做好晒吓，你係唔需要再花心思再去諗噶啦。同埋咧呢一邊都係一樣吓，你睇下呢個梳化後面你嘅背景板完全係做好晒，呢一種原木風嘅呢個風格非常之比較襟睇啦，而且咧都比較實用嘅吓。咁出到嚟呢邊咧就係主陽台啦。主陽台因為係6樓嘅原因啊，所以咧佢就可以見到呢一個比較接地氣啲嘅呢一個景觀，可以見到吓嗱，所有嘅呢個別墅景啦吓等等咧，全部花園綠化全部都係可以睇到噶吓。咁啊，其實呢個景咧係唔錯嘅。OK， 呢度咧就係成個大廳同埋呢個餐廳裏面嘅情況啦，同埋呢個裝修啦吓。咁啊，我哋睇翻呢個休息區，休息區嘅話咧，果然係全新嘅吓，可以見到嗱，洗手間嘅話咧吓，呢啲乾濕分離咧，全部都做好晒，呢啲設備呢都係有晒噶。咁然後咧，第一間房嘅話咧吓，可以見到嗱，自己放床同埋做衣櫃啊，基本上咧就可以住得噶啦吓。入到嚟，呢間咧就稍微細少少嘅房，哇！你有冇發覺啊？佢而家咧每一間房咧都係冇遮擋噶，呢啲景咧係非常之靚仔噶吓，即係你唔會話樓對樓嘅嗰種狀態咯吓。咁啊，其實你住起身就會舒服好多啦吓。咁啊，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啦。主人房呢一個咧吓，我見到呢個馬桶好似智能馬桶嚟喎，唔錯啊，乾濕分離做好晒吓。咁然後咧入到嚟呢邊咧都係一樣，呢個景同埋呢個主人房，喂，即係講真嗰句，呢啲光線咧比較猛吓。咁啊擺大床啦，同埋呢個大衣櫃啦吓，自己做翻就 OK 啦。咁啊，仲有呢個大飄窗，呢個飄窗係2.幾米，非常之實用吓。一樣望翻呢一個主陽台望出去嘅呢個遠景，呢個景咧非常之靚仔。嗱，3間房同埋呢個大廳嘅景都係非常之靚仔吓。呢一套房咧，佢係喺呢棟樓嘅一個單邊位啊，所以咧佢基本上咧係冇遮擋嘅一個狀態嚟嘅。OK， 呢一間咧係105方啊。咁咧，以後我哋再去嘅另外一棟睇埋另外一套。好啦，而家咧我哋就上到嚟呢個15樓吓，呢個單位呢度。咁咧入門嘅話咧，基本上係可以見到咧，其實呢間屋咧喺原來嘅精裝上面咧係做咗一個升級嘅吓，可以見到嗱呢個餐廳啦吓，餐廳後面咧係廚房吓。咁啊呢個廚房嘅話咧，可以見到其實咧係比較少用噶，係一種即係點講咧吓，而家佢呢一個格局咧可以見到吓，廚磚咧通鋪上頂啦等等啊，呢啲咁樣嘅嘢咧，設施咧基本上都係齊嘅。仲有一個好處咧，佢呢度咧係多咗一個生活嘅陽台。呢個陽台咧，你可以擺啲嘢咧吓，即係我哋日常用嘅啲拖把、拖桶之類嘅咧，可以擺喺度。同埋咧，仲可以擺埋洗衣機同埋熱水器嘅。咁啊，所以咧呢度擺晒呢啲咁樣嘅嘢嘅話咧吓，咁我哋嘅
主陽台嚇就冇咁多嘢擺，咁個主陽台呢個用處咧就會比較大啲啦嚇。就算係有親戚朋友嚟到話咧嚇，見到個主陽台冇嘢嘅情況咧嚇，都係比較乾淨同埋企理㗎。咁啊可以見到而家呢個廳咧開間咧都有接近成4米嘅嚇。呢一個空間嘅話咧，其實咧就非常之舒服同埋實用嘅嚇。咁啊喺客廳再出翻嚟哦，我哋望望個景嚇。呢個景嘅話咧係可以見到。主要都係以呢個遠景為主嘅，可以見到嗱，成半個三鄉啊，你都可以盡收眼底嘅啦嚇。嗱呢個景咧，如果你坐喺呢個陽台度嚇，慢慢咁樣嘆嘆，其實咧喺休息同埋喺度假當中咧係幾舒服噶。OK， 我哋就睇睇啲房間嚇。啲房間嘅話咧，基本上係中規中矩啦嚇，因為咧佢係105方嘅呢個3房2廳2衛嚟嘅，可以見到裡面咧嗱空調咧就做咗啦嚇，同埋咧窗簾有咗啦，咁啊你買床買櫃就 OK 嘅啦嚇，咁啊呢個係客衛，客衛咧亦都係做咗呢個乾濕分離嘅一個設計啊，咁基本上設備都係齊全嘅，咁啊呢一間咧就係稍細少少嘅一個房間，嗱其實咧採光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呢一個嚇。咁啊，再入嚟嘅話咧，就係呢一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咧係套間嘅設計，嗱可以見到裡面嘅設備咧係齊嘅，基本上咧係用得㗎嚇，你唔需要再喐啦。咁啊就係添加床啦，同埋衣櫃啦等等咧就可以用得㗎啦。嗱呢一間係主人房，其實擺個1.8米嘅床、2米嘅床都係問題唔大嘅。咁咧仲有一個咧就係如果你想呢個空間再大翻少少嘅話咧，咁啊可以見到呢一個窗嚇，咁啊呢個窗咧。睇到未？外面咧係有一個窗台仔噶，咁咧其實咧你可以將成個窗咧向外面去擴展翻，即係將佢移翻出去，咁咧你就會多個80公分，差唔多2米幾3米嘅一個大飄窗喺度嘅。嗱，3間房都可以移嚇，咁啊 OK。呢一間房咧就係萬象郡2期嘅呢一個15樓105方嘅呢個3房2廳2衛，咁基本上咧。少部分嘢咧就可以入住嘅啦嚇，首付比較低，大概係10萬8萬就可以搞掂啦。如果係對呢套房有興趣嘅老友，點我或者係掃描我屏幕上面嘅2維碼 call 我帶你實地睇房。